早晨，今日係2025年嘅3月17號，又到咗開市前瞻嘅時候啦。首先就重溫翻咧上個禮拜嘅股市狀況啦，然後睇下加密貨幣嘅價格，跟住睇下呢個禮拜有乜焦點同埋重點嘅業績。第一件事咧，我哋睇下中國又發明咗一個叫早充之3號嘅量子電腦喎，聽講好厲害喎。咁我哋又望一望緊係咩嚟嘅先。然後金價咧見3000蚊啦。今次咧就買咗嗰啲真係發達啦，港股又有10強啦喎，我哋睇下邊10強先。然後咧我哋再介紹一下啲收息股。今日嘅內容非常豐富，大家千祈唔好行開啦。首先都係戴翻個頭盔先。如果我有啲咩股票啦、ETF 啦、基金啦介紹咗俾大家咧，大家記得咧用自己嘅個人思考去作出咧呢個投資嘅決定啦。多謝晒。咁同平時一樣啦，我都唔會逐個讀嘅。咁道指、標指、納指全部咧都向上升翻喎。咁大概升咗2% 左右啦。咁帶動埋咧英國、法國、德國咧都係有升。咁根本上點解咧？其實咧就因為咧話烏克蘭政府澤連斯基咧，佢咧就簽咗呢一個咧30日嘅停火協議。咁本身盧比奧咧就出嚟咧就話好有機會嘅。咁點不知咧收尾咧就普京咧就話唔制喎30日。咁係咪佢想長啲啊？我同你簽長啲咯，係咪？咁跟住咧就油價都係升翻啦，黃金響咁樣之下就梗係再升啦，所以咧嘢咧就飆咗上咧，升過3000蚊啦。本身咧黃金就開始跌㗎啦。全部 AI Tesla 嗰啲股票咧都跌啦 ，Intel 就更加升啦。不過咧唔知道咧佢個升勢會係點樣樣啫。而家咧就好似已經放緩翻啦。希望啦佢揾翻陳鴨武上嚟做翻嗰個 CEO， 咁大家就有偈傾啦。如果唔係咧就應該咧就要睇下咧究竟佢哋個高層咧佢哋嘅交層啦肯唔肯賣佢哋嘅代工方面嘅業務啦。MicroStrategy 咧就極地反彈啊，升咗成13%。Palantir 都係升咗8% 咁多喎，其餘嗰啲咧都係因為啦，隨住個市升啦，佢哋咧都升翻少少嘅。不過禮來咧就誇張，我原本成咧千幾銀嘅，跌到咧落去咧，得翻800蚊都冇。上個禮拜我報嗰陣時候，佢而家先叫升翻少少嘅。如果高位接咗嗰啲嘢真係慘啦。仲有台積電啦，台積電都係啊，不過咧。我哋上禮拜都睇過啦，台積電咧其實未係時候入市嘅，佢嗰個 PE 咧係好高嘅，我哋咧要再留意住。全部咧都係向上升嘅，連呢個波音咧都有升喎，波音都有161.8毫1喎，咁樣，就係咁樣先啦。依家個美股，不過咧嚟緊究竟升定跌咧，都係我覺得都係好搖擺咯。尤其是特朗普上咗場之後，不過咧聯儲局咧就已經講咗，應該就會按兵不動，唔加息㗎啦。今次。我哋再睇下美國嗰邊有咩重點數據啊？重點數據咧就響星期1、2咧。其實咧就係一個製造業指數啦，同埋一個新屋開工嘅數據啦。我哋預期咧都係會向好嘅。新屋開工咧就會由呢個1366000啦，就會升到上去咧1381000咁樣。即係住屋需求咧就會係上升咁樣。我哋咧就過多幾日就睇下係唔係啦。雖然咧話就話Elon Musk 咧就炒咗好多人啫喎。但係佢哋又好神奇喎，佢哋嗰個咧申領失業救濟金人數咧首次又冇升啦，預計佢又唔會升好多嗰種啦，因為諗住炒咁多應該會爆升噶嘛，佢又唔係喎，續領嗰個咧都係輕微升1萬左右啫喎，諗住即係而家呢個係預算啦就未知到時係真定假嘅，到時咧可能就好浮動啦，所以咧就會睇住呢個數據咧先至有一個議息結果。暫時咧就已經咧打咗開口牌咧，就話咧應該個利率就維持不變咁樣。加密幣咧今次就做咗炮灰啦，今次全部咧差唔多咧都跌嘅多。比特幣咧先前咧就差唔多去過成10萬蚊，已經超過咗噶啦。但係而家又跌翻得過去8萬蚊左右咁樣。
咁啊，其餘嗰啲咧都跟住呢個龍頭咁嚟有跌啦，係咪？咁啊，比特幣係最誇張噶啦。咁啊，而家會跌到去邊度咧？我相信咧要等到特朗普咧真係有啲政策派到台啦，我嗰陣時候咧先至會叫穩定啲咯，唔係代表佢會升啊嚇，我覺得佢係會到時先穩定啲，因為啲有問題嘅錢已經走晒啦嘛，係啊，我講過啦，比特幣點解咁受歡迎咧？就係一啲有問題嘅錢流咗入去啊嘛，好需要呢啲咁樣嘅比特幣啊嘛，咁啊去衝擊咗個銀行體制啊嘛，咁啊但係咧。如果啲有問題嘅錢走晒咧，佢應該就唔值咁多錢咯。即係你諗下一個普通嘅市民點樣買到咁多錢嘅比特幣咧？係咪？係冇可能嘅。咁而下個禮拜一、二，我見到咧派呢個業績嘅公司咧，都唔係一啲好熱門啊、好出名啊嘅公司啦。咁所以咧都冇得點睇。咁要去到差唔多星期三先有Gen Mail，咁啊 Gen Mail 就係賣嗰啲谷物產品咁樣噶啦，喺外國就好 hit 咁樣啦。咁啊再嚟咧就要去到Five Below 咁噶啦，星期三得兩間叫做比較出名啲啦。跟住星期四啦，咁啊有 Nike、美光咁樣 FedEx 咁樣，咁啊比較好少少。跟住然後星期五咧就加連埋郵輪蔚來啊，係啦。咁啊會好少少，咁啊我哋到時先再睇啦。咁啊中國嗰啲電子啊，同埋嗰啲嗰啲叫做量子計算啊嗰啲嘢咧，就好似咧未停喎。DeepSeek 之後咧有 Manus 啦，Manus 完之後咧，跟住而家咧又有呢個祖沖之3號嘅量子電腦啦，仲話咧聲稱咧就快過 Google 喎，嗰個玄靈木喎，係咪即係 Willows 啊？咁我就唔係好識啊嚇，咁啊而家咧就唯有就讀一讀呢單新聞俾大家聽啦，因為咧雖然我讀完我都未必真係好了解嚇，咁啊希望識嘅人咧就可以俾翻啲資訊我啦，係咪？咁好啦，佢話啦中國科學研究大學嘅研究團隊咧就成功研發出咧祖沖之3號嘅超導量子計算原型機，咁啊具備咧105個可以讀取比特及182個偶合比特，哇！呢啲咩嚟㗎？咩叫做可讀取比特同埋偶合比特啊？真係讀完都唔識喎。咁啊於電量子隨機線路採樣任務中展示超卓嘅性能。該原型機咧處理速度啊，比目前最快嘅超級電腦高出15個數量級，超越 Google 於2024年10月發表最新成果6個位數級。咁啊呢樣嘢突破咧就已經喺咧2025年嘅3月3號，以咧封面論文式咧就喺呢個物理評論嘅快報嗰度咧就已經報導咗㗎咯喎。哇！咁好厲害喎，係咪？咁啊究竟投資邊間公司啊？你係邊一度嘅支持㗎？咁啊，我相信咧又係一啲國家級嘅支持啦，呢啲嘢。咁啊，所以我哋咧就小市民咧就投資唔到㗎啦。佢哋唔係一啲商業啊，即係唔係 Google 啊，喺外國咁樣唔係私營企業研發出嚟，都係一啲國家嘅研發出嚟咯。咁樣所以咧就個籌集資金咧就係好神秘嘅，你係唔知道嘅。咁啊好啦，咁啊然後咧就到睇呢個金價啦。咁我咧就唔再揾太多新聞啦。咁啊其實咧最主要咧就係其實先前咧澤連斯基就講咗咧就話會肯簽停戰30日。咁本身咧個個咧都有啲希望啦，就話唔好再打啦，好煩啊，咁樣死咗咁多人噶嘛。咁啊點不知咧就輪到普京玩嘢咯喎，普京又話唔簽喎咁樣噶嘛。咁啊金價咧就即時升翻上去3000蚊啦。咁啊冇辦法噶啦，咁啊〜不過咧就中間究竟邊個最玩嘢咧？咁啊真係唔知啦。咁啊，所以咧嚟緊咧嗰個金價咧，有人咧就直情話睇5000添喎。係啊，有啲大行話睇5000，我唔記得咗係邊間嘅。總之咧就話會睇5000。咁啊，大家覺得依家仲有冇水位咧？咁啊，其實真係唔知嘅。佢一話停火咧，隨時又跌翻落去10%。咁你可能你嗰段時間又再買啦，係啊，因為普京唔會咁容易收手喎，我覺得。
先前其實明明咧就講呢個美國啦，同埋咧俄羅斯咧係有傾過喎，咁點解突然間啊普京又會轉軚咧，又會話唔肯咧咁樣？可能咧就其實未傾掂數啦，因為烏克蘭咧就未肯話咧將嗰4笪地方咧就俾晒俄羅斯咁樣，咁啊又或者咧啲資源未分配得好啦嚇，所以咧佢就又玩下嘢先，又停一停先係咪？咁啊呢啲都係啲手段嚟嘅。咁好啦，然後咧我哋就再睇下一單長和嘅消息啦。先前咧就講過001啊就買呢個巴拿馬港口，但係咧就俾人鬧，話佢咧就出賣中國人。冇腰骨，見利忘義，向美國跪低咁樣。咁啊，其實咧就係計我話咧就每一度地方咧都有國家任務喎，我覺得。即係你覺得巴郡冇咩？蘋果冇咩？係咪啊？一定㗎啦！你嗰次阿添曲一見完阿特朗普就話要起廠啦，係咪？台積電都有㗎，都要設廠㗎，都要響好多地方度設廠㗎。4大半導體嗰啲都要走去傾，睇下點樣救呢個Intel 嘅，呢啲嘢根本上唔出奇嘅，根本上做呢啲嘢，亦都唔係話一啲好特別嘅嘢咯，根本上係啲 norm 嚟嘅，根本上其實有乜可能唔夠啊？一啲咁緊要嘅公司，你成個國家可能都要靠晒佢噶嘛，你即係好似韓國 Samsung 咁樣，唔通你真係唔夠 Samsung 咩？佢請咁多人係咪啊？但係就唔可以擺上嚟台面嗰度講咯，咁樣就唔得噶，即係你變咗好似，即係點啊，好肉酸咁咯個感覺俾人哋，係嘛？巴郡嗰啲都唔知揸咗幾多啲收唔到錢冇錢賺嗰啲股票啦，係嘛？所以你就算你睇過佢哋嗰個13K 咧，你都要自己分析一下，唔係盲目咁跟嘅。而家點都望一望啦，咁究竟係賣俾邊個咧？就係咧將嗰個碼頭啊，就賣俾咧美國咧嗰個貝萊德嘅牽頭嘅財團，係啦，咁但係就冇講名啊嚇。咁不過咧就官媒咧已經鬧晒啦，話佢哋就莫天真啊、密糊塗啊咁樣啊嘛，叫佢三思啊咁樣啊嘛，咁啊話對好不滿啊，咁啊好似顯示係北京好不滿咁樣啊嚇。不過咧呢篇文章都有講啦，咁啊其實咧最吊詭嘅地方咧就係咧唔係真係官方嘅言論喎，佢呢度咧都係話引述網民批評嘅啫喎，大公報都係話咁都得咁啊，即係借啲網民講咁啊話俾李嘉誠知咁樣，咁點會上到你大公報嘅頭條啊？呢啲咁嘅嘢係咪啊？咁啊，而且咧有講啊嚇，中國外交部嘅發言人林劍啊都有喺記者會嗰度自己講啊嚇，對於商業嘅交易咧不作評論嘅嚇，係咯，咁樣先係噶嘛，你個大公報嗰度搞震，原來即係其實就唔應該講啲咁嘅嘢嘅，應該收埋傾嘅，係咪？就算連特朗普呢啲咁樣，都好似啲傻佬咁樣，都識得收埋傾啦，係咪？點會咁樣攤開嚟講啊？咁由於個美股咧，其實咧近嚟都係會睇佢咧向下跌啊，個跌勢咧都未必咁快會停。咁雖然咧你唔好睇佢一兩日彈啊嚇，佢其實個勢咧係持續跌嘅，即係好似啲香港啲樓咁樣。咁佢可能有一兩日個成交幾好，但係咧始終咧都係淡靜啦，再加上咧都係會係蝕住退市咁樣，好多人都。咁所以咧就依家就少講啲美股先，我哋又講下翻下啲港股先。咁啊而家咧港股嗰邊咧就最緊要咧就係有北水嘅資金流入，咁啊外資就好似少咗好多喎咁樣。咁啊睇下有邊10隻係好嘅先。若然嗰啲北水咧嚟得多嘅話咧，咁佢咪升咯，係咪？咁啊如果唔係嘅話咧，咁啊其實咧就都係死下嘅啫。咁啊，第一隻咧就當然就係700啦，騰訊啦，係咪？咁啊，資金流向就最多噶啦，然後就阿里巴巴，跟住就快手，跟住就美團，跟住有個咧叫做感恩生殖喎，咁啊唔知咩嚟㗎嚇。咁啊，然後其餘以下嗰啲都係負數嘅，即係走㗎啦啲資產。咦，咁啊你見到啦，就小米、理想汽車、小鵬，咁啊如果你揸住嘅話咧，咁啊可能佢會跌㗎咯喎，今日呢一開市。咁啊，所以咧，大家咧就望一望清楚啦，可以定住個畫面。咁啊，邊幾隻股咧係北水咧係最中意嘅？咁啊，梗係
買多啲啦，如果有錢的話，係咪？好啦，咁啊，然後咧到講咧20隻收息股喎，哇，好似好勁咁喎。好，我哋睇下咧佢究竟有啲咩收息股先，而且仲要話咧可以個入場費10000蚊以下喎，有咁筍。好，望一望。嗱，咁佢頭4隻咧介紹嘅咧就係呢個中銀、嘉穩、建行同埋工商銀行喎，全部咧都係10000蚊以下入場費喎，哇，好吸引咁樣樣喎。嗱，但係咧嗱，小心啊！嗱，呢4間銀行咧啱啱先至話咧借錢俾新世界，咁你就知道新世界幾掂㗎近嚟係咪？我都同大家睇過啦，上個禮拜佢係由100蚊碌到落嚟咧5蚊雞，咁啊嚟緊一開咧就應該咧都會再跌㗎啦。我睇佢5蚊咧都企唔住㗎啦，3蚊到啦，係啊。咁啊，你話咧？呢4隻銀行股，佢話派息俾你喎，咁啊，佢話會穩定派息喎，咁啊，試一時啊，劈一時啦，係咪先？維持咗10年，咁嚟緊仲會維持多10年咧，咁啊，即係存疑啦。咁啊，而家現價啦，咁啊，呢4隻國有銀行啦，我哋睇睇啦，咁啊，4個半，交銀就6個8，建行啊6個8，工商都係5個6。咁咧，咁就要買100手嘅，咁啊變咗咧就係4000零啊、6000零、5000零蚊，咁啊，所以個股息咧就非常吸引。但係咧，我望一望過咧，佢哋好似咧咁多年嚟咧都係維持住個咁嘅股價嘅啫，咁啊叫做賺息啦吓，咁啊賺唔到個價噶啦，咁啊即係氹下你咁樣樣咯。我哋啲普通人買得幾多手啫，即係咪先？俾你買10手啦，好唔好啊？咁啊得幾多啊？咁啊，然後再講其他啦，又話有啲隱世嘅收息股喎，咁啊回報高達6厘。咁第一隻就港燈啦，2638。咁但係我睇翻佢咧，呢隻咁嘅2638咧，就由8蚊跌落嚟嘅，最低又試過挨近4蚊。咁啊有賺息，但係就唔賺價咯。跟住就到呢個咁啊香港寬頻，香港寬頻1310啊。咁啊佢又係啦，你知唔知佢幾多錢跌落嚟嘅咧？15蚊跌落嚟，跌到落嚟得個5蚊雞，咁啊嚟緊緊仲會唔會有好嘅業績支撐咧？完全冇咯，係咪先？香港寬頻係咪啊？你即係咪淨係得響香港呢笪地方度發展咯？發展晒㗎咯喎，即係都已經係嘛冇㗎啦嘛，好多人口嚟啊！冇咁大地方啦都，你個北都又起唔到，咁上冇錢起啊！只有就咩啊爛尾咯，個北都最大機會就係爛尾，佢係都要起咧就爛尾㗎啦。跟住然後佢又好神奇咧，介紹嗰啲房託股喎，哇唔係啊嘛，房託股喎，而家差唔多全世界都知道咁啦，大陸嗰啲樓爆晒煲啦，已經跌咗一半落嚟咁滯㗎咯喎，如果唔係你都唔會成日聽到嗰啲咩中山樓啊話介紹你買啊咁樣啦，而家真係平得好緊要喎，翻去養老㗎啫喎，嗰啲樓通常都係愛嚟咁我就覺得咧，唔似有啲咩前景咁咯。正所謂好嘢都唔留到去肇慶合啦，係咪啊？我哋真係肇慶合都仲要遠啊，仲要遠過肇慶合啊。所以咧就內房股嘅咧就都係唔好掂啦。咁啊，然後又係一啲咩房地產嘅啲股票啦，哇！真係唔係好掂喎，我覺得，即係佢成篇嘢都好似假假地咁。咁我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希望大家鍾意啊！記得咧俾 like、share 同埋留言，同埋咧免費訂閱我個頻道喎，多謝晒，拜拜。